今年生日就短短地攞咗幾日假，咁就去咗個3日2夜嘅旅行團，佛山加廣州，再加埋呢個入去呢個順德自由行，咁都幾 enjoy 啊！因為咧呢個行程我覺得幾好啦，我呢就可以呢個玩雪啦，又可以玩水喎。咁順德我未去過嘅，咁所以呢變咗都係一個探索啦。但係順德真係好鬼熱，行兩步就熱到真係底褲都濕埋嗰啲咁嘅情況。但係真係幾多嘢食嘅，咁都值得一去嘅，係啦，咁我都對所有的煩惱說拜拜，對所有的快樂說嗨嗨，親愛的親愛的生日快樂，每一天都精彩，看幸福的花兒為你盛開，聽美妙的音樂為你喝彩，親愛的親愛的生日快樂，祝你幸福永遠，幸福永遠。點燃了蠟燭，許下你心願，未來的日子每個夢想都實現，唱首祝福歌，我們相親又相愛，祝福你健康平安。對所有的煩惱說拜拜，對所有的快樂說嗨嗨，親愛的親愛的生日快樂，每一天都精彩。其實今年呢，我都有去咗幾個 trip 嘅，沖繩啦、大阪嗰啲啦，大陸都去咗好多，但係呢都未得閒整，而家先至有啲時間整。But you gotta reach out and you gotta explore, even though you're not sure, till the moment arrives, stay inside, you know you're in love for the very first time, for the very first time。再唔出片，我哋 YouTube channel 就冇人睇㗎啦。你玩到電咁？係啊，係啊。喂，得個橙啊！嚇，無啦啦都有橙啊！係咪新嘅？你生日點半個？哇，唔得，好凍啊真係！上晝玩完雪，下晝去玩水啦。咁就去完融創嗰個冰雪世界呢，就去水上樂園嗰啲。咁就水上樂園啲水呢，我阿嬸話好乾淨喎，乾淨過香港好多。佢話啲水係甜嘅喎。而家喺度漂流緊啊！而家喺度漂流緊啊！漂流緊啊！而家。喂，阿華仔去咗第二度。係咯，咁我哋又漂咗嚟呢度啦，漂咗嚟呢度。其實因為假期呢，呢個水上樂園呢都勁多人嘅。咁雖然咁多人，但係啲水都好乾淨。咁啊嚟咗個順德之後呢，咁其實呢度好興食呢個桑拿雞啦，又有乳鴿食啦。咁我哋呢連續2晚都去食咗呢個桑拿雞，咁啊有魚啦，咁跟住之後呢，就亦都有生蠔啊嗰啲肉。好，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咗呢個順德桑拿雞啊餐廳。咁呢度喺呢個華蓋路嗰度嘅。咁我哋呢度咧就桑拿雞其實就係蒸雞嗰啲啦。咁啊呢個順德出名嘅，咁試下佢嗰啲咁嘅情況。係啦，咁呢間餐廳都好大嘅，最主要有個問題係夠晒涼啦，即係唔會話熱到黐線咁啊。因為而家呢度咧，我頭先都睇戲咧，都熱到發瘟嘅，所以咧呢度 OK 嘅其實係啦，咁啊，咁一陣就會逐漸拎落去蒸嗰啲係啦。都流啦，而家又開啦，真係係啦，啱啱呢個流啦，屌嚟㗎！你今次啊，係啦，準備大家準備㗎嗱。
嗱，終於蒸好啦！哇，幾靚睇下嗰啲咁嘅情況，一陣試下嗰啲咁嘅情況，睇下好唔好味啊！係啦，係啦，我哋試一試佢嗰啲咁，睇下好唔好味啊！係啦，係啦，試一試佢啦！而家我即刻試一試佢先。好味喎！而家個蒸汽就滾咗啦，靚女幫我哋擺啲瓜落去啦，就蒸個瓜先咁樣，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就會蒸嗰啲雞嗰啲，佢原汁嗰啲荷葉咁樣蒸啊排好佢嗰啲咯，跟住就即係原汁原味嗰啲，我哋喺度試下佢嗰啲，係啦。咁係啦，咁有啲醬料嗰啲啦，沙薑嗰啲咁嘅情況，係啦，係啦。咁而家連啲雞都擺埋落去啦，一鑊熟嗰啲咁嘅情況，係。咁而家應該冚咗過去先，嗰啲蜆可能轉頭擺落去。啊，唔係喎，啲雞都擺埋落去先，係啦，係啦，咁有啲松土花嗰啲咁嘅情況啦。咁跟住之後，梗係擺唔晒咁啊，分開兩碟，係啦，咁啊，一陣我哋試一試佢睇下個味道如何，係啦。嗱呢個人等食，你睇下等到你啊。其實呢條街真係好多嘢食嘅，食裝泥雞之前咧，我哋咧仲去咗間鋪頭咧就專。好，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咗呢個順德桑拿雞啊餐廳，咁呢度喺呢個華蓋路嗰度嘅，咁我哋呢度咧就桑拿雞其實就係蒸雞嗰啲啦，咁啊呢度順德出名嘅，試下佢嗰啲咁嘅情況，係啦，咁呢間餐廳都好大嘅，最主要有個問題係夠晒涼啦，即係唔會話熱到黐線咁啊，因為而家呢度咧我頭先都睇戲咧都熱到發瘟嘅，所以咧呢度 OK 嘅其實係啦，咁一陣就會做直接落去蒸嗰啲，係啦。其實順德呢度真係好多嘢食㗎，除咗有呢個桑拿雞之外呢，仲有呢個乳鴿啦，都好出名嘅。咁亦都有啲藥膳乳鴿啦，黑掹掹嘅，咁就有啲魚麵都好好食嘅。咁我哋呢喺呢度呢，都係每樣就地方食少少啦，咁啊跟住之後呢，樣樣都試啲咁樣咯，咁就樣樣都好好食，樣樣都好新鮮，係啦。因為我覺得咧，夏天嚟真係熱到花街嘅，咁我哋都買咗啲小玩具咧，咁就玩啦。咁另外咧，我哋都去咗銀記咧，就食呢個雙皮奶，其實唔係雙皮奶，係三皮奶。咁我哋喺呢個金榜一街上街嗰度啦，其實就仲多嘢食添，仲有呢個燒鰻魚啊。咁嗰條街好似無盡頭咁，因為實在太熱。唔係淨係食啦，咁我哋咧就會有去咗呢個順峰山公園嗰度行啦。呢度好大㗎，咁我哋咧都係有嗰啲觀光車咧，咁我哋淨係坐啲觀光車遊咗一圈咧，都要差唔多成半個鐘頭啊。咁但係真係好舒服，好彩嗰日咧就冇落咗少少雨，就冇咁熱咯。如果唔係啊，真係又係熱到底褲都濕埋嗰啲咁嘅情況。唉，而家啲天氣咧，其實嚟順德咧就即係可能秋天嚟會好啲啦，因為依家實在太熱啦。其實呢度咧好大，啲景咧真係好靚嘅。咁如果有時間咧，其實咧我哋都想再去咧。咁因為我哋咧都冇上到嗰個叫做寶林寺咧，原來上邊好靚嘅，我哋都冇上到去添。咁啊呢度都係有個即係地圖。好，先嚟講 room tour 先。好，咁我而家啱啱嚟到順德啦，真係好鬼死熱啊！咁咧呢度咧就係4房1廳 apartment 嘅，咁我咧就啱啱今日入住，我覺得幾市正啦，同埋最主要最抵就係800蚊人仔，跟住之後仲要需要3萬嗰啲咁嘅情況，仲要係呢度可以住到應該8個人嘅，係啦，咁啊呢度有個陶瓷啦，咁啊主要後呢度有間房，係啦，呢度係2樓嚟嘅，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呢度咧就攞落樓下嗰啲咁嘅情況，係啦，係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廳啊，一個廳。咁呢度係一個大廳，咁呢下面咧仲有2間房嘅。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廚房嘅 area。咁跟住之後咧，呢度有個廁所，因為呢度咧仲有一間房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呢度仲有個電腦麻雀台嗰啲咁嘅情況。跟住呢度仲有一間房，係啦。呢個就係我哋依個順德嘅3日2夜嘅4日3夜嘅
其實真係幾抵㗎，呢度呢，其實可以住到8個人嘅，咁我哋5個人啦，咁啊好闊落嗰啲啦，咁同埋啲房都好市正啦，好乾淨嘅。其實我下次嚟呢，都應該會租翻呢啲咁嘅民宿啦，方便啲啊嘛。咁同埋呢個位置都好方便啊，其實 call 車去任何啲地方呢都好快嘅，同埋都10蚊8蚊其實都可以去到㗎啦。呢幾日行程呢，我哋住呢個好，咁我而家嚟到啱啱嚟到順德啦，真係好鬼死熱啊！咁咧呢度咧就係4房1廳嘅 apartment 嘅，咁我咧就啱啱今日入住，我覺得幾市正啦，同埋最主要最抵就係800蚊人仔，跟住之後仲要3萬嗰啲咁嘅情況，仲要係呢度可以住到應該8個人嘅，係啦，咁啊呢度有個陶瓷啦，咁啊主要後呢度有間房，係啦，呢度係2樓嚟嘅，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呢度咧就攞落樓下嗰啲咁嘅情況，係啦，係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廳啊，一個廳。咁呢度係一個大廳，咁呢下面咧仲有2間房嘅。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廚房嘅 area。咁跟住之後咧，呢度有個廁所，跟住呢度咧仲有一間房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呢度仲有個電動麻雀台嗰啲咁嘅情況，跟住呢度仲有一間房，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呢個順德嘅3日2夜嘅4日3夜嘅apartment 嘅。其實我都想再嚟，不過呢就應該下次會揀呢個差唔多冬天嗰陣時嚟就會比較好啲，就冇咁熱咯。因為而家真係好熱好熱好熱，行2步都已經係成身汗嘅啦。咁仲俾我影到呢有個士賓格喺度喎。咁呢個旅程其實都好開心啊，又可以玩雪啦，咁又可以即係又用陽光玩遊戲啦。咁啊雖然就真係好曬嗰啲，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即係簡簡單單呢，咁就去一個大陸嘅 trip 呢，其實都好過留喺香港嗰啲咁嘅情況嘅，叫做可以見識多啲咯。因為見識多啲呢，咁令到個人呢諗嘢都會即係豁達啲嗰啲嘅，係啦。咁希望下次好快就再預備翻啲新片俾大家啦。如果真係好麻煩，影咗頭先影咗啦，你繼續轉啦，我而家影緊短片啊。轉啦，喐埋快啲啦，喐咁慢。呢2個亂嚟嘅，呢2個撞啦。自從呢2個人搭上咗之後呢，我極度懷疑呢，我個 friend 先係我媽個契女，真正嫁女嚟嘅。佢哋2個呢，就係個格一模一樣嘅。睇下呢個華哥，佢根本就未瞓醒啦。呢度呢，真係好適合一家大細嚟嘅，有時夏天呢，可以玩雪都幾好嘅。希望呢，就我哋下次再見啦。好，拜拜。